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我哋嘅頻道啊！我係粵灣好房嘅 Kevin 啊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又嚟到呢個碧桂園新惠城，呢個咧係我哋嘅新期嚟㗎。喺度咧，交房啱啱過2年，有個業主咧家下有套屋咧就要出手啦。聽講咧8000零蚊嘅價位就能夠出啦。咁人哋咧買過嚟係將近19000蚊㗎，咁啊蝕咗成10000蚊啦，有啲痛喎。喺度嘅地段咧係相當靚喎，去到我哋嘅沙田地鐵站咧先有3.5公里，即係自己揸車或者電街咧都能夠話10分鐘之內搞掂㗎啦。仲有咧，我哋喺同埋深圳咧係交界㗎，翻個牆過去咧就係我哋嘅深圳啦。入邊嘅環境咧聽講亦都非常之靚。OK，我哋去睇下呢個5星級嘅家到底係點嘅先。個園林真係呢個內園真係打造得無敵嘅。雖然話唔係好大啊，總共11棟，但係咧呢個環境真係好靚嘅。啲房咧好似寫字樓咁啦，呢啲花花草草咧亦都整得即係呢個天橋亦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家下呢個樓震蓋亦都睇到啦，差唔多成8米嘅，總共係11棟，非常之有檔次嘅喎。我哋呢家下係沿住呢個小區逛咗一圈先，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泳池。一陣咧，我哋要去拍過。大堂咧亦都非常之大氣。嗱，呢個有大堂咧亦都非常之大氣㗎。等埋電梯先。
嗱，我哋家下到咗間屋啦，大橫廳嘅呢間117平方嘅，我哋出去睇過啦。大概117平方，1250尺度啊，兩梯4伙嘅，前邊2伙咧係細積嘅2部電梯，加埋咧隔離呢間，即係對門呢間咧係大4房嚟嘅。呢度喺度有個窗，然之後倒翻我哋呢邊，消防通道喺度啊，喺度咧呢度呢個位咧都係屬於自己使用嘅。要做翻櫃啊咩之類嘅都 OK 嘅，非常之靚啊！呢啲玄關櫃未使用過嘅，通通都係好嘅。呢度鏡啊，我自己非常之中意啊！出門咧就先照下鏡先。呢啲門都係非常之有質地嘅對講機啊！嗱，我哋慢慢睇。葉子咧差唔多買過嚟嗰陣時咧係要18000幾，差唔多19000蚊度啊。咁家下咧就想要賣啦，咁我話掛盤110萬，我計過啦，9400蚊度啊，即係仲有傾價嘅空間啦。即係二手房咧係買過嚟就自己可以住噶啦，自己喐手嘅就唔使擔心，9000零蚊仲可以傾價。呢個廚房嘅啲嘢，發展商送嘅，未使用過。呢邊仲有個消毒櫃，咁呢邊有啲唔同咧，係呢個係個飲水機嘅過濾機，然之後仲有個垃圾嘅處理器。呢啲係發展商送嘅，咁當時嘅價位係比較高啦。上邊啲櫃全部都係用到嘅，都做好咗噶啦。雪櫃擺翻個3開門嘅都得，上邊仲有個涼霸，你煮飯嗰陣時咧就唔會話太熱啦。到咗熱天嗰陣時，嗱呢個背景牆咧非常之正喎，咁仲有個燈，氣氛燈搭配非常之正啦，加埋個吊板啦。嗱呢個陽台咧係有差唔多6米幾。6米幾，差唔多7米啦。呢邊咧就擺翻個洗衣機啦，仲有一個熱水器喺嗰度。我哋睇翻個房間先，總共係3間房啦。呢個係公用嘅呢個衛生間。亦都係分離嘅3段式嘅智能馬桶啊，呢啲都用到嘅，呢啲櫃都用到嘅，嗰邊都一樣嘅。呢間係第2間房，新衛城咧當時亦都係非常之火爆嘅，南山第一陣新衛城。一期咧係15000幾到16000幾，咁到咗呢個3期咧就直接飆到18000幾開賣嘅，最高峰嗰陣時咧差唔多2萬蚊到啊。咁家下業主咧亦都係蝕咗一半，家下咧行情都唔係話幾好，個新房咧一路咁跌價，咁二手房都係咁嘅。呢間係主人房。咁家下咧業主都係諗通咗，住唔到就賣啦，9000幾蚊嚇。我哋如果有朋友睇啱，可以上邊真係可以聯繫到我啦，我上面有 number，或者加我微信啦，直接微稱我都 OK 嘅。OK，我哋今期嘅視頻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